哇！數上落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哇！數上面數落嚟第10層嗰個燒晒入屋，哇！燒咗上樓上添啦，開始燒穿燒通頂啦，真係燒通頂上咗樓上啊！大鑊啦！冇啊！呢啲佢又冇雲梯車冇位擺。哇！你睇呢邊，哇慘啦！唉，真係大鑊啊！佬啊！哇！正話嗰間燒埋出嚟，燒過隔離單位啦，大佬雲梯車都埋唔到去。上面嗰個單位咧就係慘啦嗰個，而家連埋隔離嗰棟都開始入邊都着火啦。哇！死啦死啦！嗰度爆嗰啲嘢出嚟啦，咁大火！啊！冇啦，嗰度冇啦！慘啊！大鑊啦！呢度咁樣燒到咁樣大鑊啦！又冧㗎啦！哇！嗰個竹棚又再冧啦！上面數落嚟第9層嗰個仆啦！哎呀！哇死啦！嗰棟單位爆晒出嚟喎！哇！喂，又冧啦！哎呀！係死啊！哎呀！係越嚟越大鑊！死啊！哎呀！死啦！慘啊咁鋪！係啊！死啊！哇！見唔見啲火？冇啦！咁樣燒，哇！噴晒出嚟啲火！好快辣到隔離嗰凳啦！嗰個單位好勁！哇！嘭一聲就聽到啊！哇！同埋呢邊咧啲煙係咁出都，哇！呢邊呢邊勁咗喎。係啊，啲煙。呢邊有啲，佢最慘有啲竹棚喺度啊！佢除咗個隔離板喺啲下邊高嗰啲，同埋啲風咁乾燥咧。你睇下嗰啲，其實嗰啲煙出嚟圍住棟大廈，即係啲風係 keep 住吹。係啊。哎呀，蔓延緊啦嗰個。隔離嗰等都係啊！係啊，隔離嗰等都燒咗，隔離嗰等應該。行咧，佢就燒冇咁引過去。如果有個棚嘅話，嗰陣時真係引得佢。隔離應該樓上數落嚟第八層，嗰度都有啲燒咗入去㗎啦。嗰度好犀利啊！慘咯！啊！ 3級火。